隨時預備起步，預備。起步嗰陣啊，應聲彈出啊，時代巨星相當之快喎，但係我哋嘅平民百姓亦係唔慢嘅。中間上咗嚟，仲有就眼鏡動力啊，拍住一齊，仲有致勝之星。最後啲跟住先至見到夠運夠威啊，神童喺大外欄嘅位置，咁喺中間多加落後邊嗰隻就係隻更叻仔。然之後跟住先見到超額認購，超額認購外邊仲有隻好上好嘅，平民百姓褪翻去後邊。最後啲跟住先至見到最容易尾二位置係中國天下，喺晒尾就係盟友，距離頭馬有約莫都係7個馬位左右嘅咋。好啦，差唔多預備去到彎口嘅位置，前面致勝之星係第一隻放出頭貼住條欄嘅，神童就上到嚟第二位啦，時代巨星守住好靚啊，第3位，跟住之後就係眼鏡動力嚟㗎。最後啲跟住夠運夠威走喺大外欄嘅位置咧，之後先至係更叻仔，更叻仔再後跟住先至多加樂喎，多加樂之後就係超額認購，超額認購再後啲跟住係最容易嚟嘅，最容易之後外面就平民百姓，入邊就係陽明之星，尾3位置見到就係好上好，尾二係中國天下，喺晒尾就係盟友，距離頭馬而家啲約莫都係7、8個馬位左右㗎嚇。好啦，差唔多轉完彎預備去到直路口嘅位置，前面方頭依然仲係致勝之星，第一隻上嚟拍佢嗰隻咧就係神童，中間等緊位嗰隻嘅時代巨星，外面上嚟仲有眼鏡動力大外欄呢就開始踩油，嗰隻就係呢個夠運夠威，抽喺最開邊就係平民百姓嚟嘅，前面時代巨星仲係咁僵，已經拍住嗰隻致勝之星啦，外面追緊上嚟，衝得最勁，外面平民百姓中間就係神童，大外欄上嚟仲有呢個就係夠運夠威嚟嘅，時代巨星話過就過，已經過咗致勝之星啊，後面啲馬都係攬下就見到平民百姓啊，夠運夠威嗰啲衝緊上嚟嘅，時代巨星就贏緊呢場賽事㗎啦嚇，跑第2名呢就應該係致勝之星，跑第3名就夠運夠威㗎。贏條街翻嚟喎，時代巨星，哇咁犀利嘅呢隻馬，佢都未喐200，咪咯，啲致勝之星一路已經冇啦，唔同咗隻馬咁，咪咯，哇咁犀利嘅隻時代巨星，而家變咗成隻變晒。嗱，致勝之星今次係咪咁跑啊？聽晒跟前面嚟走，係嘛？今日唔留嘅，一定喺前面㗎。但佢啊真係唔隱蔽啦，比起時代巨星咁犀利。冇得講啦，佢即係佢輸俾呢隻係嘛？夠運夠威就憑個地跑翻個第3，好準嘅佢，好準嘅。神童跟前咗翻嚟冇啦，佢係隻馬要留一留，呢隻馬跑1600就唔使留，1600緊前面1400要喺後邊上嚟。嗱，前面嚟講就時代巨星比過往起步都快，嘭一聲就搶咗出嚟，一撳翻慢，有致勝之星放轉入直路撳僵過你，成隻變第2隻馬時代巨星。你開頭計未贏過又流個鼻血咁熱，好大把喺手，跑完原來好抵嘅。